共營養師阿 Vivian 過嚟咧，同我哋分享下一啲營養嘅知識。咁多新年嘅大餐，應該我哋點樣注重翻我哋營養啊？點樣可以令到我哋亦都可以好健康地 keep fit 咁樣啊？真係咧要揀嚟食啦，當然咁啊當然啊開大餐啊，我哋做節啊開年啊都食咗好多，咁冇得揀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之後嗰餐咧就真係計 quota 啦。今日呢一餐哇豐富咗，咁下一餐就食得清淡啲，咁啊希望咧平衡翻我哋個營養啦。咁另外啦，就咧開台一齊食飯嘅時候咧，有得揀咁擇食嘅，我哋成日都話嗱食下菜先啦，跟住咧就食下肉啦，咁啊啲肉就唔好揀到肥膩咯，唔好食落肚，咁啊食下海鮮、蝦啊、魚啊都係健康嘅優質蛋白質啦，咁啊最後先至慢慢食澱粉質，即係啲飯啊啲最尾先食，咁其實咁樣咧都易控制嘅。咁個湯幾時飲啊？個湯咧其實最好咧係餐前飲嘅，餐前湯係好過餐後湯嘅。所以嗱，營養師教我哋飲湯先，跟住就食菜，係，跟住咧就要食蛋白質，即係肉啊、或者魚啊咁樣，然後最後尾先食飯啊、澱粉質嗰啲，咁就會好比較營養啲，嗰個消化系統會好啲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